佢哋兩個好重要嘅，因為佢哋兩個咧到最後咧，佢正話龔立人問我咧係做乜嘢？咁另外陳志雲博士咧就話咧問係咪做 round up？我當然唔會係啦，係嚟插爆佢哋噶嘛，係嚟插嗰啲咁嘅參選者噶嘛。嗱，你又唔好笑住我呢個吳生啊，第4號啊，你醒定啲啊！我諗係得你噶啦，你可以頂得住啊。OK，呢啲唔講住啦，一陣間點插佢一陣間先算，繼續。咁我哋論壇正式開始，係請咁多位候選人上台。好，俾掌聲。1號梁國雄，2號周庭，3號胡世全，3號陳國強，4號胡世全，對唔住，4號胡世全。對唔住。咁啊有幾個冇嚟到㗎？邊幾位？3號陳國強就缺席，係啦。咁啊仲有呢一個區，呢個新界東，除咗你哋4個之外，咁仲有冇其他嘅？好啦 ，OK， 好，4位候選人。係啦，咁講今日嘅嘅論壇規矩之前咧，作最後一次呼籲，就係呼籲各位捐款俾青台，咁後邊有捐款箱，咁亦都歡迎各位喺銀行轉戶俾青台，救青台啊！咁我哋今日嘅論壇規則如下。論壇規則如下，咁一陣咧會由各位候選人各自發言1分鐘，會按住原先大家嘅抽嘅候選次序，咁其後就會有一個候選人互相質詢環節，而個互相質詢環節之前咧係會由主持人之前抽定好嘅一啲問題，就讓各位各自發言。咁呢部分係我哋唔會設每位嘅發言時間限制。咁第3部分咧就會與大學生對話，就會由學聯嘅同學提出一條問題，就按住各位頭先已經抽好嘅次序回答。咁各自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用完就會即刻停止發言。咁其後就係由嘉賓發問，咁嘉賓發問咧就冇限制每位候選人發言，咁但係總括而言，如果今日3位候選人咧，應該就總共係9分鐘時間。咁嘉賓同埋候選人可以即時嘅對答，係啦，亦都可以有互相嘅互動。咁最後會由嘉賓總結，咁嘉賓總結我哋絕對唔會俾時間限制嘅，咁你可以隨意就住佢哋各位嘅發言作出嘅評論。咁最後會有候選人各自嘅總結，最後1分鐘作最後嘅 round up 同埋作最後嘅拉票。咁今日大概嘅規則咁多，各位候選人有冇問題？冇問題嚟了咯喎，冇問題。咁啊第一個就係1號候選人梁國雄先生，講1分鐘時間。好，學仔同我計時。其實好簡單嘅一件事就係區公投係咩咧？咁樣變相嘅公投就係即係提供一個機會俾所有有投票權嘅人就一個單一嘅議題表態，就咁簡單。咁我而家最惆悵咧就係呢個泛民嘅主流派佢遲遲都冇表態，即係到底係咪佢哋會叫人去投票？咁呢個當然我就唔可以勉強佢話承認呢一個有5區公投運動嘅存在嘅，因為佢哋唔贊成。但係我覺得佢應該係就佢哋力所能及嘅方法去叫人投票，就咁簡單，冇乜特別嘅嘢講。都唔激嘅，又利用晒嗰1分鐘嘅周程，你加翻少少肉緊啲嚇。咁我驚我哋收視率咧會下。你係咪想激先？咁激唔激啊？唔係咁樣激，你係咪想激先？第2唔係激，唔好數啦，好貴啲嘢。你係咪想激先？啲嘢好貴啊！唔係我個意思，你講乜嘢先喺度？今日周程輪到，你話要激啊嘛？好，周程輪到你。你真係講嘢真係。其實因為我係食馬會瞓咗覺，所以可能要講得慢啲啦。咁其實今次公投嘅理念其實就好好講咗啦。咁我可能即係集中翻講翻紮專業點解出嚟參選。咁除咗係即係我哋想啟動公投啦，而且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相信咧516嘅公投係一個開始，唔係一個結束。即係無論最後516嗰個 outcome 係即係好定係唔好，其實咧今次公投運動都係反映咗好多民主運動嘅一啲積累咗好耐嘅問題。咁我哋希望其實除咗我哋帶自己議題出嚟討論之外，都希望咧其實公眾咧喺516投完票之後咧，都真係唔好就係投嗰票咁簡單，而係咧大家都一齊去諗下，究竟我哋民主運動應該點樣繼續行落去。好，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新界東4號候選人胡世全。我出生喺基層，知道基層嘅生活嘅難處。我爸爸日戰時期嚟香港，我喺香港出世，我今年50歲。
我做咗幾十年嘢，我做過酒樓侍應，我揸過的士，我做過貿易公司嘅董事。咁我知道咧，我呢次參選咧，其實咧係同樣係爭取民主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改善民生係同樣重要。咁我希望透過呢次參選咧，就希望咧可以出政咧政府咧盡快咧就答應市民嘅要求。睇到而家市民咧好希望有居屋嘅要求，我促請政府咧盡快興建公屋、居屋同埋夾屋。醫療保障咧就係其實咧政府有責任咧去承擔呢樣嘢嘅。咁當然啦，我係贊同啦，2017咧實行全面雙普選啦，同埋廢除功能組別嘅。咁啊，好，多謝。好多謝4號嘅胡世全，係啦。我睇佢個樣仲想講，原來咧係第一次參選咧，啲人冇咁多嘢講。跟住我第二個環節係咩嘢？係啦，第二個環節就係由候選人互相嘅質詢。咁我哋今日抽出咗嘅嗰條問題就係、各位聽住啦，是否支持普選聯的政制建議？你所屬意嘅政制安排點解會比普選聯個更加好？請各位候選人自由發揮。時間開始。先啦。其實我唔係好知呢個普選聯講嘅，因為冇時間咗。我個問題就係授權嘅問題。呢個普選聯裏邊有大約係18票到啦。其實共產黨同佢傾就唔係傾緊普選，傾緊嗰18票。咁我又懷疑緊到底佢哋點樣揾到民意嘅授權咧咁樣。咁因為喺04年選舉嘅時候咧，大家都話2017雙普選㗎嘛，係咪？咁佢哋嗰個如果政制嘅綱領咧就係咁多嘅啫。咁如果要改嘅時候咧，咁邊個授權俾佢咧？咁呢個就係李卓人問啊，就係話你傾緊乜啊？哥，同邊個傾啊？傾完之後，如果係要博取嘅時候，用咩博啊？咁呢個當然係一個佢哋要自己答嘅問題。呢個就係一個授權嘅問題。咁我哋指責呢個所有關於呢一個小圈子選舉嘅罪惡，其中一個徵候就係冇授權，唔識嘢扮代表。冇票數扮代表，咁呢個終極聯盟，佢當然要答呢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如果佢哋係將嗰個方案褪咗嚟做一個終極嘅妥協嘅時候，咁佢點樣向民建聯解釋咧？如果民建聯問佢，我05年我叫咗你咁做嘅喎，點解你唔做咧？咁係咪應該同民建聯道歉咧？小弟就好針對民建聯道歉嘅，除非我踩到隻腳無端端，或者開門夾到佢嘅手，我一定講道歉啦。如果唔係，我就唔會向佢道歉嘅。咁咁但係如果講道理嚟講，終極盟真係要同呢個民建聯道歉嘅，即係理論上啊，即係話從邏輯上面，原來係坐低同阿爺傾，阿爺高興嘅時候就會係咁意俾啲嘢你。咁你又同其他人講咗，我一定會爭到底。其實呢個問題唔係喺516之前，呢個問題係唔會發生嘅。516之後先會發生嘅，因為嗰個政制嘅方案會攞上台。我再講一次，共產黨同終極普選大聯盟談係同18票談。共產黨係有奶便是娘嘅政黨，共產黨係靠得住就豬乸會上樹，咁即係所以5月16號人民嘅授權係非常之重要。咁如果唔鼓勵人民嘅授權嘅時候，咁即是妄自尊大啦，係咪？呢個好大嘅意思。我哋俾另外啲候選人去回應下，或者講佢嘅感受啦。周前嘅要講。